我哋係飽住咁樣去瘦。我一個月入邊咧就減咗8磅啦。我一個月咧就減咗17磅左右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有冇覺得我哋有咩唔同咧？我哋係咪瘦咗又靚咗？可能大家覺得冇。唔會嘅，話晒我哋都有啲成果。今日咧，我哋就想分享一下我哋最近試緊嘅4+2R 飲食法。咁咧，其實我哋已經開始咗1個月左右啦。咁計埋中間可能新年啦，有5日可能放縱嘅話咧，咁就大概完成咗25日左右。咁今日咧就嚟到我哋嘅放縱日，咁就好 hyper 啦，所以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咧我哋呢個少少嘅體驗啊，係啦。咁呢個4+2R 飲食法，不如交由我老公去講下啦，即係我哋呢跟啲咩人啦，同埋點解無啦啦萌生呢個念頭。而最主要呢個4+2R飲食法，其實係因為我哋透過一個台灣嘅講師啦，咁佢因為佢都奉行緊呢個飲食法，咁所以咧，咁我哋就知道咗啦。咁呢個飲食法就係有一個台灣嘅醫生叫做黃之韻醫生啦。咁啊，佢就因為佢係專係呢個腸道益生菌上嘅研究嘅一個博士啦。咁佢對於一啲易瘦體質嘅人做咗啲研究，就係發覺啊，佢嗰啲腸道嘅細菌入面其實有好多細菌係幫助佢哋去消化、去代謝一啲脂肪啊、澱粉啊咁樣，從而達至到佢哋係會容易啲瘦。咁佢就去發明咗呢套飲食法出嚟咯。依4+2R嘅頭4個係其實就係 for 一啲去減脂去用啦。咁當你養成咗呢啲好嘅細菌之後，嗰個2個 R 就係最後2個 stage， 就係等你個身體去有翻個記憶，去令到佢可以維持咯。完咗呢個4+2R嘅 stage 咧，就可以令到你個身體嘅狀態會好啲啦，修復一啲受損咗嘅細胞啦，跟住同埋等你個腸道去養翻啲好嘅細菌，咁啊達至到呢個增肌減脂嘅作用。咁咧我哋頭先就講啦，就係一個台灣嘅醫生啦。咁其實咧，因為我自己我過往都試過好多唔同嘅減肥方法。咁我係冇試過咁認真，係真係跟營養師或者醫生去減嘅。咁只係咧喺朋友嘅介紹底下啦，同埋咧呢個醫生咧佢都好認真。佢喺我哋開始之前咧，佢都係話我哋真係一定要睇完一條佢3個鐘頭嘅片。咁佢個3個鐘頭入邊咧就好詳細講解咗佢背後嘅 theory 啦，佢曾經做過嘅唔同研究啦，點解會得出呢一套系統啦。咁我哋係睇完之後咧，覺得哇好犀利，好 buy 佢嗰個方法。咁所以我哋就決定去一試啦。咁試之前咧，其實佢都好穩陣嘅，即係佢都有叫我哋去驗血啦，咁睇下我哋一啲指數啊，譬如係肝功能啊、腎功能，又或者一啲血糖、血脂有冇異常咧，咁佢先會制定餐單同埋方法俾我哋嘅。咁 so far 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完成咗第1個月，咁就最主要咧係喺 R1 同埋 R2入邊啦。咁就體驗咗呢個效果。咁咧我1個月入邊咧就減咗8磅啦。咁阿 Ken 咧，我1個月咧就減咗17磅左右啦。啲朋友一聽到17磅就個個都問我啦。咁所以咧我就試下拍呢條片咧，去分享一下我哋嘅心得同埋呢個心路歷程。即係嗰個黃醫師咧，佢就話我係可以喺3個月入邊咧減到10 kg 咧就最理想啦。而我就要喺8個月入面要減到32 kg。冇聽錯，係32 kg。咁有好多朋友咧，一聽到嘅時候咧，都會覺得哇，有冇可能啊？會唔會太危險啊？咁但係咧，呢個醫生佢嘅 theory 咧，就係你將你嘅減脂期縮短嘅話咧，一嚟你會容易啲去堅持啦，二嚟咧就係你維持得會比較容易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咧暫時未答到大家係咪真係 OK，咁就睇下我哋完成成個4+2R 嘅 cycle 之後咧，咁大家就可以睇到成果啦。咁另外咧，因為我哋而家都淨係可以喺 R1 同埋 R2入邊去進行啫，咁我哋都可以咧去講解下我哋去點樣完成呢2個。不如交俾你講下 R1啊。
嗱，咁啊，首先就啱啱講到就話要同個醫師做咗一啲嘅抽血驗血啦，跟住同埋要同佢會診咗之後，咁佢就會 tailor make 一啲餐單俾我哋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正式進入 R1。咁喺 R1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其實淨係可以飲流質嘅嘢啫。冇錯。咁啊，包括一啲蛋白粉啦、一啲無糖嘅豆漿啦，同埋水。咁啊，你飲幾多水啊？我飲6000cc 水，你係咧6000啊，傻啊！係啊即係一開頭我哋覺得 Mission Impossible 啦，點樣可以一日飲6000ml 嘅水6 lit 喎？咁而我咧，我嘅體重啦就係要飲4 lit， 係佢專登預備咗呢個2 lit 嘅水樽，係啦。咁咧我係要飲4 lit 啦。咁有好多朋友咧一聽到就話嚇會中水毒嘅喎，咁樣。咁但係咧事實證明啊，我哋兩個仲好生勾勾坐喺度去分享，咁所以咧就證明真係原來 OK 嘅喎。咁當然啦，我哋都有刻意去調節自己嘅生活習慣啦，而去完成每日嘅 task 咯。我哋稱之為飲水係一個 task 嚟嘅。係啊，坐喺度得閒就飲翻啖，而家即刻飲翻啖先。係啊，我哋咧係將自己嘅生活習慣咧調節咗啦，即係我哋而家咧10點零11點我哋就上床瞓覺啦，跟住朝頭早6點零我哋就起身咧，咁佢就開始煮佢嘅 R2 餐啦，我就開始飲水啦。咁我而家就將我飲水嘅時間劃分成4個區域咁樣，因為佢係要求咧，其實最好係喺9點前咧，夜晚9點前你就已經飲晒你需要飲嘅水啦。咁其實係有啲挑戰嘅，尤其是佢做佢嗰個行業啦，即係喺診所度幫人哋睇緊牙嘅時候，點樣無啦走去廁所咧？咁係好困難噶嘛。咁佢咧就而家已經有啲心得㗎啦。係啦，我係每逢3餐飲，喺早餐嘅時候6點幾起身咧，就要煮完早餐之後就要食嘢，再加飲水，跟住去到中餐嘅時候就再飲水，跟住之後咧就到翻咗屋企之後先再飲啦。係啊，所以咧就係要不停飲水啦，去洗手間。咁其實咧，佢話呢個過程好重要，就係因為咧脂肪代謝就係靠你平時飲水啊、排汗啊呢一啲咧去排走㗎啦。咁所以點解水係其中一個重要嘅元素咯？咁第二就係睡眠啦。咁佢都有講咧，其實我哋都聽好多㗎啦，話晚上咧10點至2點咧就係你身體排毒嘅時間啦。咁所以一定要好好運用呢幾個鐘頭就入睡，令到你身體咧有一個最好嘅減脂效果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其實咧 so far 除咗體重嘅下降之外咧，我哋都仲有一個好大嘅收穫啦，就係我哋嘅飲食習慣啦，同埋我哋嘅生活習慣都慢慢傾向一個更加健康嘅路上咯。係啦，咁咧去到 R2咧，其實就我哋係淨係可以食4樣嘢嘅啫，除咗 shake 同埋豆漿，咁係邊4樣咧？豆腐、菜、菇同埋雞蛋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成個月入邊咧，其實我哋就係食得好清淡，亦都咧慳翻好多出街食嘅使費，因為咧豆腐同埋菜菇咧喺香港嚟講都算係平啦，同埋你覺得出街食飯食呢啲嘢咧係真係性價比好低嘅，咁所以我哋而家都90%時間我哋都係自己煮㗎啦。係啦，咁佢就將晏晝嗰餐變成早餐去食啦。咁佢咧每餐食豆腐嘅量都好驚人嘅。我每一餐係食2盒豆腐，係啦，跟住我係 total 成日係食4盒豆腐嘅，所以好多人會聽到呢度就會覺得啊，究竟我奉行呢個飲食法係咪都會唔飽？其實唔會，係非常之飽，飽到你唔想食咁滯。冇錯，所以我哋係飽住咁樣去瘦，同埋咧喺呢2個階段入邊咧，咁啱就真係我哋一啲運動都冇做咯，係啦，咁所以基本上我哋真係純靠飲食咧去減脂嘅，因為咧頭先所講嘅磅數入邊咧，其實我哋好開心咧，係呢個醫生佢都好重點，就係我哋要維持我哋肌肉量底下去減脂，咁係最好嘅，因為肌肉咧其實好寶貴啦，亦都隨住唔同嘅年齡咧會慢慢流失，咁所以咧佢都係會不停補充我哋嘅蛋白質去維持我哋嘅肌肉，再去減脂咯，係啦，咁所以呢個咧係我哋都幾 buy 嘅一個方法咯。係啦，一個方向咁樣咯。
冇錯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完成咗1個月啦，咁就喺呢個 R1同埋 R2入邊徘徊啦。咁每個人咧，佢哋都會入下一個階段嘅時間表嘅，咁所以咧，我哋都好期待嚟緊就去 R3，就可以咧慢慢去食翻海鮮啦，同埋肉類，好期待。終於可以食翻海鮮。冇錯，我都想講咧，喺呢個過程入邊咧。身邊有一個人同你一齊減咧，有一個神隊友同埋 buddy 咧，好重要。起碼咧唔會喺我食緊豆腐嘅時候，佢喺隔離食緊薯片，又或者食緊脆香雞翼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都好期待完成晒成個 cycle 之後咧，究竟會係點啦？身體上面嘅變化啦，咁就可能到時再同大家分享多啲咯。咁我哋都可以落翻一個 disclaimer 啦，即係我哋純粹咧就想分享翻我哋呢個月咧嘅體驗同埋效果，咁如果大家真係對呢個飲食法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可以去揾翻黃醫師嘅資料啦，佢有 Facebook 同埋 YouTube channel 嘅，咁都歡迎大家去 follow 同埋去研究下。我哋係自己真係試過好多唔同嘅方法，唔想再減完又反彈，減完又反彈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想試下呢個方式咧去改善一下自己嘅腸道菌相，從而咧令到自己有一個易瘦嘅體質。講起都好期待，就係咁啊！係希望大家聽完之後對呢個飲食法有更加多嘅了解啦。如果有興趣想了解咧，就可以去揾翻黃之韻醫生咁同埋佢嘅團隊。咁有啲咩咧就可以再 DM 或者同我交流一下。一定揾專業人士啊，唔好自己亂咁做啊！啱啊啱啊，同埋你揾咗專業人士咧，你嗰個推動力同埋堅持都會強啲。希望下一條片嘅時候，你會見到更加美麗、更加健康嘅我哋。拜拜。